嗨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Gentle。今日咧，我哋又同大家玩下個 Mailbox。咁當然啦，有我同我老婆啦，即係講開愛情嘅嘢咧，咁我都係一對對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揾咗一對我哋嘅同工啊 ，Jackson 同埋希佳。我哋講下呢個 Mailbox 嘅題目係咩啊？鬧交篇，我哋嚴選呢個嘉賓嘅。係啊，即係第一佢哋要衝突得夠啦，係咪？第二咧，即係其實做呢個有啲危機嘅，因為咧佢哋可能拍下會衝突㗎，係或者我哋會可能拍下衝突嘅。中間你見到有啲 cut 咗嗰啲位，可能就係我哋啊。係啦，咁我哋都講咗咁多啦，咁我哋答下問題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好呢個咧講咩咧？鬧完交應該點樣溝通翻好喎？咁其實咧，啱啱早少少7月20號咧，就係咧我同老婆嘅5週年拍拖。咁之前即係紀念日啦。咁跟住之前嗰咧，我哋又係講起就話，即係荃灣最近又開咗間新嘅日式放題，咁啊又我哋又幾中意咁樣。咁就原本諗住晏晝一齊去，因為我哋近排又搞 cam 咁樣，所以好攰咁樣，所以咧就係我就起咗身先，但係老婆嗰陣時仲瞓緊覺，跟住我就開始喺度倒數啦。喂，我哋要差唔多出發㗎咯，差唔多咁又係遲咗，跟住又係嬲嘅，遲咗咁多啦，咁即係仲不如就唔去啦。咁我嬲爆爆咁啊走咗去瞓覺啦咁樣。後尾繼續做嘢。係啦，跟住佢係忙緊 cam 嗰啲嘢，咁啊繼續做 cam 嗰啲咁嘅。後尾咧，我哋傾翻偈，我就係因為收到個電話，淘寶 cam T 送到嚟喎，跟住我就話你陪我去攞，跟住佢又好好嘅，佢又陪我即係翻嚟收嗰個 cam T 咁樣。咁之後咧，我就話。唉，咁好啦，都做完啲嘢，不如我哋去食啦，咁樣你好想食 buffet，我陪你去食啦。跟住佢一開始就話由3個鐘變咗得翻2個鐘啫喎。因為晚市嗰個係跟住我就貴啲同埋話食啦去食啦，你好想食我陪你食啦咁樣。咁佢就話好啦，跟住慢慢咧佢就開始睇嗰個價錢，2個鐘都 OK， 好，跟住越講就越開心，越講一路行咧就越期待，哇好開心啊，好開心咁樣。所以其實你睇下男人係幾易氹。所以其實我覺得係要真係要等嗰道氣過咗，係啦，即係消化，即係一開始好有情緒，好難講翻嘢嘅，真係我都會唔想講嘢嘅，即係會見到佢真係明明就係嬲啊嘛，就係唔開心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要可以俾少少時間，發覺啲氣落咗先。咁其實最終其實心裏邊都係想開開心心慶祝啫。我覺得係兩個人都唔好喺情緒入面對話先，即係其實因為如果喺情緒入面對話，好容易就會企咗喺我啱你錯嘅位，咁其實係溝通唔到嘅，即係永遠都會堅持自己啱，唔願意放低去到睇咯。但係其實嗰個破冰嘅過程好緊要嘅。係啊，即係大家火紅火綠嘅時候，我諗大家都要首先放低自己先嘅，即係放低。咁我覺得頭先因為希佳嘅嗰個即係可以借啲意揾啲嘢。去表示我願意跟你和好。咁我好明白，其實佢係好想做嗰樣嘢，佢唔係針對我個人啊嘛，係啦。即係所以呢個，我覺得呢個破冰係好緊要嘅。我覺得女仔破男仔嘅冰咧比較容易啲嘅。你會點樣破冰啊？咁我自己真係覺得其實我係要啲時間嘅，即係我好有嗰種 anger 嘅。如果係繼續不停大家會繼續講嘢去咧，我就會轉咗入去debate mode 噶啦，我就會係咁同人哋拗噶啦，我就會聽清咗你講啲乜嘢，然之後據理力爭啊嗰啲咁樣嘅。但我就發覺，當我停落嚟，係啦，當我消費一下，其實我而家咁你會唔會同你老婆講話？我需要啲時間。佢會㗎。咁我會睇下佢嘅情緒狀況點樣。我覺得佢因為你表達咗俾佢聽，佢唔係覺得你喺度鬥緊氣，唔係覺得你喺度匿緊山窿，而係覺得佢 calm down緊，係要同我再溝通翻。冇錯。係嘅，所以我會睇，例如佢情緒好啲，咁我會請佢嚟 sofa 坐低，然後話我哋傾翻頭先嗰個件事啦。不如你又講下，咁你嘅感覺係點樣？咁我又嘗試去到講，咁我覺得係。即係學習講感覺咯，都係，即係唔係話你錯你唔好咁樣咯。同埋有時候覺得男仔放得，我都會承認翻就係，因為好嬲嘅時候，其實自己都真係知道自己啲語氣態度措辭都唔會好噶啦。所以通常我自己嘅開場白好明，即係通常就會係話 OK 太太對唔住，我都好知我頭先即係好有情緒嘅時候，我嘅表達係唔好嘅，我語氣係唔好嘅，係咁我都會先為到呢樣嘢道歉翻先，跟住就再先至會講翻嗰陣時我有嘅感覺咯，係乜嘢嘅，係啦。其實都唔係男女都係嘅。即係我哋有時道歉，即係我哋就首先道歉啦咁樣樣。咁但係我哋道歉咧，嗱，好似 Jackson 嘅呢個做道歉咧，佢只係為咗佢嗰陣時嘅嗰個表達不好嗰樣嘢道歉啫，就並不是咧為着嗰件事裡面咧
佢所即係同希佳鬧交嗰件事嘅裡面嘅感覺去有道歉喎，因為有好多人都會覺得我道咗歉啦，我道咗歉啦，即係咁，但係你見到 Jackson 咧係道完歉，其實係破咗呢個冰先，即係破咗個冰，然之後咧再去了解件事究竟係點，希佳嘅感覺係點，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要提大家，如果唔係有啲人真係會覺得有啲我見過啲年輕人，我道咗歉啦，我道咗歉大晒咩？而家嚇，唔係噶嘛，真係要解決翻件事，明白翻件事先得嘅。即係我都覺得幾 impressive， 就係我哋嗌交咁樣，跟住佢就有一次真係發覺我真係好唔開心，咁跟住佢都係就晨光照佢啊，其實我娶個老婆翻嚟，我唔係想讓佢唔開心。即係其實有時候就係爭嗰個位一 click， 其實係喎，我唔係想去咁嘅，係啊，或者我哋嗌交頭先嗰個點 end， 好多時候就係要靠認識嗰個人咯，即係好似希佳，我知道 Jackson 其實佢好想去，咁你就成全佢。其實譬如男人有時候會好容易好怕人話佢錯。好怕老婆怪責佢，我老公都話全世界覺得我唔好都得㗎，如果你覺得我唔好，我就真係唔好㗎啦，咁我就冇出路㗎啦。咁譬如我同佢中間其實我哋會冚嘅，我哋中間有一個暗號嘅，就我就會可能好多時嗌交就同佢講，老公我唔係 blame 緊你，咁都係讓對方就係抽離翻嗰個火紅火綠啊，係原來老婆唔係為咗追我而嚟嘅，即係我哋其實係佢係愛我嘅。咁我覺得呢都係好重要咯。好，我哋嚟睇第二題題目啦。好，喂，我嬲起上嚟唔識表達，用唔到啱嘅字去形容，又容易講錯嘢，咁點算呢？我覺得第一樣嘢就係唔好幫自己定咗呢個位，然後就怕咗衝突先。即係有啲人會好驚嘅，譬如我開頭都會嘅。我同佢開頭咧拍拖時候相處，多數都係溝通唔到嘅，因為佢好想問你咪唔開心啊，我就答唔到佢，因為我就表達唔到，跟住就唔講啦㗎，跟住就一直都唔講，佢可能等我成粒鐘都係講唔到，因為我又覺得我自己表達唔到，另外我又會覺得如果我要拗嘅話咧，我係一個嗌交唔叻嘅人嚟嘅。我啲思維係會亂晒，係啦，咁好叻，我都係唔叻。即係我係嗌交唔叻，我會亂晒，仲要講多幾講就忍唔到笑，泄到氣都泄埋，咁所以咧我就唔同佢嗌咯。我冇理由自掘墳墓㗎，我實輸㗎。即係我開頭拍拖會覺得係咁，我實唔夠你講嗰下我都唔知自己去咗邊。咁所以，但係我覺得係首先唔好將自己框咗係咁，唔識表達。然後就停止咗呢個溝通先，我覺得係要點樣去會識，即係你要衝破咗，你先會識越嚟越表達。其實點解你好似表達唔到，係因為你冇被明白啊嘛。透過啲衝突裡面處理得好，一啲正面嘅經驗，反而讓你下次更勇敢。咁都係我以前咁講唔到嘢，但係到而家對住老公可以暢所欲言啦。咁其實都係呢一次一次累積翻嚟，其實係有出路咯。我都覺得唔識表達係 OK 嘅，因為即係一個學習嘅過程。我都好承認我以前係唔係好識點樣去到同佢溝通，但係我覺得係越鬧交，可唔可以話越鬧交越認識自己，即係開始會明白就係誒點解我自己會有咁唔 OK 嘅感覺呢？咁慢慢同佢傾翻嘅時候就話：哦，我明啦，因為我嘅成長過程係咁樣，所以令到其實我不自覺有呢個 pattern，我會唔覺意就用咗呢個 pattern 對待你，但係其實唔係我想嘅。我覺得另外有個位就係到就算我哋願意溝通啦，咁可能佢頭先講話我嘅言辭我唔知點表達，究竟點表達好呢？我覺得呢個係可以尋求幫助嘅，即係我哋有時候好多次呢，即係我哋即係嗌唔到咧，我哋會尋求幫助嘅，可能一啲權柄啦，或者一啲即係好屬靈生命好穩定嘅好朋友啦。咁就有個，因為你自己追咗落去嘅時候，就可能你出唔翻嚟。但係有另一個可以幫你。其實你想講嘅係咪咁啊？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你都越嚟越認識自己同埋認識對方咧，都係好好嘅。即係我覺得都係好嘅。但係其實我自己好中意去夫妻營嘅。因為你去嘅時候，你就真係你係一個係啦，又可以抽翻出嚟睇，原來係咁，原來係咁，你越嚟越識，越嚟越明白咯。即係呢個題目裏面，我覺得呢個可以唔好急，唔好急着要表達，整理咗我都覺得要整理咗先，諗清楚。如果你諗唔清楚點解咁嘅，揾權柄去幫你手，去摸，然之後再去表達。因為一急去表達呢，好容易係唔精準啊。
係啊，唔精準嘅時候咧，其實對或者方未摸到深層嘅嘢，都唔淨係好明白表面到真實嘅你係點樣樣。係咁所以希望答到你。好，下一題。次次有爭拗嘅時候咧，對方就係咁叫我唔好嬲，唔好嬲，或者係咁講對唔住。其實佢都唔完全明白我點解嬲，點算呢？我已經唔想再講啦。好似我哋最近發生嘅嘢。好明白呢件事啊！即係可能一開始嗌交嘅時候，佢就會係咁樣，對唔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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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我就覺得你咁快講對唔住，你係咪真係明㗎？你明唔明㗎？其實就好想咁講咯。就只係好想覺得就話，我都道歉咗啦，你仲想點啊？即係嗰種好似想大佢，係啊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呢個其實同我哋頭先講嘅有啲似嘅。我覺得我哋點解其實我覺得我哋教會好得意嘅。其實我哋教會咧常常都會鼓勵咧大家係我哋就有本書叫《親密對頭人》啊嘛，係教大家點樣喺夫妻關係裏面處理衝突噶嘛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好寶貴嘅嘢嚟嘅，都係我覺得點解我哋好多夫妻嘅關係係會越嚟越好。其實最差就係唔講，係啊，即係已經去到絕望，即係呢個係最差嘅一個位咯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即係認同嘅，要表達個即係感覺咯，係咪？係。即係你即係常話次次跳掣嘅我就次次都係咁啊！即係佢次次都係咁嘅，即係阿希佳話。係啊，我成日都話次次都係咁，但係我都發覺呢一個係一個口頭禪要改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後尾摸到一樣嘢，因為有多時候咧，男人係或者唔好話男人，對方唔明白我嘅感覺啊。即係譬如話我被嫌棄，其實有好多事情可以咁嘅。我可能 A 呢件事，我係被嫌棄個感覺，咁但係 B、C、D、E 我哋都有噶嘛。咁其實講嗰個次次都係咁咧，係個被嫌棄嘅感覺。即係好似其他人都 discount 咗啦。即係背後嘅感覺。即係我哋有多時 read 就 read，我都冇做 A 呢件事，搞咩啊？再講咩啊？又次次都係咁。但係其實咧，個老婆係講緊個感覺係次次，我又係你被你嫌棄啦。即係嗰個感覺並不是嗰個事件喎。但係我哋男嘅，我覺得冇啊，第一次啫嘛，第一次啫嘛，係咪？其實我哋冇捉得住個感覺，即係冇捉得住個感覺。其實我哋捉得住個感覺，我驚，我知道佢驚，我嫌棄佢喎，或者掉低佢喎。咦？咁我其實喺每一件事上面，我都會諗，會唔會我掉低咗佢咧？婉婷都會講，次次都有講啊，永遠都係咁啊，永遠。到永遠啦咩？依家耶穌翻嚟啦咩？依家即係覺得哇搞錯，但係後尾我係發覺我醒悟咗呢樣嘢，我捉唔到佢嘅感覺啊，即係我未捉到佢嗰個感覺，所以佢就再有啲感覺嘅時候，咁我覺得如果唔溝通嘅話咧，我就好氣餒咯，我哋就會覺得件事情都唔係咁，我好氣餒，因為點解又係咁啊？即係我明明已經盡咗力去做啦。prevent 呢件事發生啦，但係點解都係咁？因為我唔明個感覺咯，所以我希望解答到你，亦都可以幫到。係即係，但係當明白咗咁嘅時候咧，我發覺而家婉婷真係少咗好多講次次都係咁。當然佢都有改變啦，我覺得即係，所以希佳嘅歸正都係好嘅。係啊，但係我哋都應該要了解個感覺。冇錯。所以去到最後，其實我覺得我哋喺生命樹裏面，其實呢個嗌交係好多人係好，當然係覺得哇好辛苦㗎，或者都真係辛苦嘅過程裏邊。但我哋見到原來我哋喺神嘅裏邊，我哋即係當神咧充滿喺我哋嘅中間，介入喺我哋嘅即係嘅關係裏面，我哋會發現其實有出路，同埋真係會越嚟越識得愛對方。呢個就係因為你對對方感興趣。咁所以我都祝福我哋每一個情侶啦，都係夫妻啦，都喺呢個關係裡面咧，雖然會有衝突，但喺衝突裡面咧都係願意行生命樹嘅路，同埋咧得着生命嘅好處。祝福大家。好啦，我哋下次Gentle再見啦，拜拜。